上期整完個雲吞皮，今期咧就嚟包雲吞咯喎。咁今期咧主要係分享一下點樣去處理嗰啲豬肉餡。只要你整好呢個餡咧，你再搭配埋其他嘅食材咧，你就可以整出好多味嘅雲吞嚟啦。而家咧就先嚟處理一下啲豬肉。咁我呢個廚師機咧，佢係有絞肉功能嘅。如果你冇呢啲配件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用屋企普通嘅呢啲絞肉器。但係如果你用呢啲絞肉器嘅話咧，呢啲肉咧提前切塊，跟住擺喺冷凍嗰度凍佢2個鐘再操作。我今日用嘅咧係梅花肉。咁如果你買嘅話咧，前腿肉、後腿肉都得嘅。我自己廚師機咧就有絞肉配件嘅，所以咧我先將啲肉切細塊啲。如果你嫌麻煩嘅話咧，其實喺豬肉檔嗰度咧，你可以叫老闆幫你將啲肉攪碎佢先㗎。如果啲肉呢度有呢啲筋膜啊，我哋要將佢去咗佢。如果唔係攪埋一齊呢，有時你食到嗰啲餡呢會好奀嘅。如果你係買前腿肉或者後腿肉呢，你注意呢係要買200肥嘅或者19都得，就唔好買純瘦肉。一般廚師機自帶嘅絞肉器呢，佢係有3個刀片嘅。咁我哋呢就用中間嗰個，亦即係6mm。如果你喺豬肉檔叫老細幫你絞嘅話呢，就嗌佢用6mm嘅刀片幫你絞2次。如果你用屋企普通嘅絞肉器嘅話呢，你一次1200克嘅豬肉可能攪唔晒，就要分2次，同埋咧注意一定要攪下停下，攪下停下，咁樣咧就可以防止個機器過熱。如果有廚師機嘅話咧，就唔使咁麻煩啦，一次整幾多肉都得。如果屋企蒸肉餅嘅肉咧，打1次就夠啦。但係包雲吞咧，我哋最好就打多1次，咁樣啲肉泥咧先會比較細膩嘅。只有嗰啲肉餡夠細膩，陣間攪拌嗰陣咧，佢先至容易起膠嘅。佢而家打咗2次咧，已經係比較細膩嘅啦。攪爛咗啲肉咧，我哋就要雪喺急凍嗰度1個鐘啦。用保鮮膜先咁樣貼一貼先，連埋陣間要用到嘅攪拌醬。打入冷宮，冷靜1小時。呢度係460克嘅水，我哋一齊擺喺急凍嗰度備用。如果你係用屋企普通嘅呢啲絞肉器呢，你將啲肉切粒凍咗2個鐘之後呢再攪。如果你發現溫度高咗呢，你可以連埋呢一個玻璃啊，同埋呢個刀頭啊，成個擺喺冷凍嗰度。總之啲肉全程係需要低溫處理嘅，只有低溫處理嗰啲肉，陣間攪嗰陣呢，佢先會容易攪出嗰啲膠質。咁樣做出嚟嗰啲雲吞餡呢，食起身先至會 Q 彈，唔會覺得好柴好乾嘅。趁住啲肉急凍緊呢，我哋可以先嚟準備其他配料，磨定少少薑蓉，因為陣間呢係要用薑汁嘅。跟住呢度呢係粟米同埋紅蘿蔔，呢啲粟米呢，我係已經係蒸熟咗噶啦。跟住呢仲有個皮蛋同鹹蛋嘅搭配。呢個鹹蛋我亦都係蒸熟咗嘅，呢啲係我哋平時煲湯嗰啲紫菜嚟嘅。我哋用150度大概烘佢6-7分鐘，冇烤箱呢，亦都可以攞個平底鑊，乾鑊咁樣兩面烘熟佢都得，辣到佢變脆同埋變蜜綠色呢就 OK 啦。用烤箱烘過嘅紫菜呢，佢都係變成綠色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將佢碾碎擺埋一邊備用。而家雪咗1個鐘啦。咁因為已經係提前攪成肉泥啦，所以咧佢係比較容易雪硬嘅。而家咧就先嚟調個味，將皮膜上嘅呢啲調料咧全部擺晒喺肉泥嗰度。咁鹹度咧可以自己去調節嘅。我覺得呢個鹽嘅分量係啱啱好嘅。如果想食鹹啲咧，就可以擺多啲鹽。呢啲水咧啱好係雪咗一層薄冰去嘅。冰水咧唔好一下子俾晒，我哋先俾1/3。我哋先用低速將啲材料攪拌均勻，攪均勻之後咧就可以轉高速啦。如果係用普通絞肉器嘅話咧，冰水亦都係要分3次加。我哋喺保證溫度嘅前提下咧，多啲去攪佢。攪得多嘅話咧，佢起膠多咧，食起身啲肉就會越彈牙。廚師機速度夠快，所以佢起膠咧亦都會夠快。大概高速打5-6分鐘咧就差唔多啦。你睇下打出嚟啲肉泥係非常之有彈性嘅，非常之細膩。嗱。呢個白搭嘅豬肉餡咧就搞掂啦。今日咧係整3隻口味嘅搭配嘅，所以咧將呢啲肉餡平均分成3份。豬肉餡同其他配料咧基本上就係1比1就啱噶啦。呢啲咧係蝦泥嚟嘅，咁今日我偷懶咧就用咗現成噶啦。如果你可以自己買嗰啲現成嘅蝦仁嚟打嘅話咧，就會更加好。蝦仁呢個咧係搭配紫菜嘅。小朋友就最中意呢個口味啦。最後呢個呢，就係皮蛋加鹹蛋，皮蛋我用咗2個，鹹蛋黃呢就用咗4隻。為咗方便包呢，皮蛋同鹹蛋黃呢要將佢壓碎嚇。為咗方便包，我已經將所有料都撈均勻啦。爭啲唔記得屋企有黑松露醬，哇！擺啲落去啲蝦嗰度，仲加正啊！我通常呢係咁樣包雲吞嘅，將啲餡踩喺中間嗰度，跟住上面4隻手指呢就反個層皮嚟對角咁樣去對接，跟住呢，再用你不淡嗰個鏟仔將啲肉頂上去，左手咧就可以捏住一邊肉，右手咧就攞個鏟仔咁樣去頂住，跟住再邊呢度咧再折翻過嚟就 OK 啦。嗱，我哋再嚟慢動作睇一次。塗上餡料再對折，
小铲子把馅料推上去，左手捏住，右手用铲子推回去。學會了嗎？你睇下佢肥嘟嘟係咪好似啲水母仔啊？呢一種包法呢，我覺得係相對冇咁容易漏餡嘅。呢個黃啲嘅雲吞皮呢，就係上期加咗2個蛋黃嗰個配方。包好啲雲吞呢，我哋擺嗰陣呢，每一個都留翻一啲罅隙，雪佢大概1個鐘呢，雪硬咗佢嗰啲皮就唔會黐埋一齊噶啦，就可以將佢擺埋一齊打包，咁就慳訂好多啦。一個下晝呢，就已經包咗有100幾個雲吞啦。將佢全部急凍打包好呢，可以擺喺冰箱嗰度慢慢食。呢個方法包嘅雲吞呢，佢真係一啲都唔會散㗎喎。屋企有小朋友呢，就唔使去商場買大幾十嘅手工材料包啦。其實喺屋企啊，自己包雲吞啊，已經係佢一個好好嘅手工活動啦。